諗係好細個就知道自己中意音樂嘅。咁但係細個係冇諗過會做音樂嘅創作或者係變成一個職業咁咯。係，因為我諗我嗰個年代或者我自己嗰個出身嘅階層，會係爸爸媽媽都會覺得做音樂或者做藝術咧，應該都係揾唔到錢嘅，係應該都係唔係一個 option 嘅。咁我細個亦都冇展現啲咩特別嘅天分，即係彈琴又屋企又冇俾錢我學琴啦。咁我嗰個年代冇咁多學樂器嗰啲嘢嘅。咁細個有學打鼓，但係總之都冇特別嘅天分咯。唱歌簡直冇諗過啦。以前中學係即係有 choir 㗎嘛。咁嗰啲老師咧係會想徵召你入去，但係年年我都拒絕嘅，即係冇諗過自己會唱歌，冇諗過會作曲啦。咁反而細個一直以為自己係一個畫畫或者做圖像嘅人，即係中學嘅時候。咁我讀完中學，我冇讀大學嘅，咁就讀咗一年嗰時有一間學校叫做觀塘職業訓練局嘅攝影課程，咁我係冇畢到業添嘅，唔知係冇交功課定。咁跟住就出咗嚟做 freelance 嘅 graphic design。咁做咗一陣之後咧，做咗幾年之後咧，就有朋友揾我試下做一個劇場嘅音樂。咁嗰個劇場咧就係錢進進搞嘅一個新銳導演計劃。咁嗰陣係05年，即係今年啱啱20年前。咁但係 before 呢啲嘢，我自己係有偷偷地玩音樂嘅，即係玩咯，即係嗰陣同人夾 band 或者夾 band 之前，其實係學用電腦嚟到做音樂咯。咁嗰個年代係都仲係新穎啲嘅呢一樣嘢，咁就冇乜學正式嘅樂理嘅，從來都係一個自學嘅狀態。咁其實有開始玩，但係都係冇唔知道會正經咁樣去發展呢一樣嘢咯。咁然後到接觸劇場嘅音樂，咁跟住就發覺越嚟越中意啦。咁樣跟住就又開始有一啲 job 揾我做喎。咁然後跟住就慢慢再做下就發覺做 graphic design 嗰邊冇咩人揾我嘅，點解好似做劇場多啲人揾我嘅？咁然後就開始轉咗個跑道啦。咁跟住就試下全職 freelance 去做劇場嘅音樂同埋演員啦咁樣。咁你由一開頭係做劇場嘅音樂，然後開始慢慢有接觸一啲短片嘅配樂。其實中間嗰個轉折係點樣？其實我成日講漏咗一 part 咧，就係我17、8歲嗰陣同兩個好好嘅朋友一齊參加 IFVA， 即係今年啱啱暫停咗嘅 IFVA 短片比賽。咁嗰陣咧，其實我已經係做緊兩個崗位，一個就係演員同埋音樂嘅崗位嘅。咁其實喺 before 我做劇場嘅音樂之前，我係嘗試過做配樂嘅。咁呢個係第一個做配樂嘅創作，其實係 IFVA 嘅參賽嘅作品咯。咁跟住做劇場就係咯，跟住其實我冇乜覺得有太大嘅唔同咯，即係個 mindset 都係用音樂去幫手講故事，或者去呈現一啲狀態氣氛。究竟喺電影入邊嘅聲音設計同呢個原創音樂嘅設計，即係配樂師啦，佢哋點樣合作？我覺得喺呢方面都幾唔同啦，即係同劇場，因為電影嘅世界音效咧係一個需求量大好多嘅一個 format 嚟嘅。咁佢係需要更加多時間資源去做嘅一樣嘢，所以
通常都唔會係同一個人處理埋呢兩樣嘢。咁但係劇場佢真正需要音效嘅比例一定比電影少好多。咁所以亦都可能因為 budget 啦。咁可能一啲再大型啲嘅劇場或者外國嘅一啲例子，可能係分開兩個人去做。咁但係香港就多數同一個人去做。咁你個問題係話喺電影度點樣合作？點樣合作？其實通常咧都係首先有一大段時間都係各有各做嘅。因為我多數嗰個合作或者個溝通係同嗰個導演，佢諗緊啲乜嘢，佢期待有啲咩嘅氣氛，想用音樂呢個形式去做，咁佢會同我講，嗰個階段咧，好少喺開頭或者中間咧就會同音效講，差唔多係去到好尾段啦，就開始，咦，譬如我做呢個音樂，舉個例，我係需要好強勁嘅 bass 嘅，好多低音嘅，咁呢啲聲點樣同做音效嗰個人配合咧？咁當呢啲特別嘅需求出嚟咧，就可能要去傾多啲。但係如果你話你做嘅音樂喺 frequency 上冇乜好特別嘅實驗或者係好怪嘅嘢咧，其實都唔會溝通太多。可能你做完之後，跟住你交俾佢話大概講下點樣 mix，擺前啲，擺後啲，朦啲，明顯啲，即係其實都係好基本，係。我發覺好多獨立嘅短片，你其實都好少會公開擺上我哋。咁前排有合作嘅片啦，就係《一生懸命》，跟住我就留意到音響設計師阿烏咁樣，跟住我就諗翻起，因為條片都係講緊大自然啦，其實有好多聲音喺拍攝當刻已經係作低咗，或者係後期都係好依賴後期作揾翻適合嘅聲音。然後我就係發覺我音樂係有陣時係可以真係用得翻佢環境上記錄咗佢聲音，可以擺翻落。而我前排又再睇翻《逐水漂流》，跟住我發覺一段係都係你參加嘅一個配樂嘅工作。咁入邊有一段係起屋喎，咁佢有一啲木嘅聲音，你係有喺個音樂上去延伸呢樣嘢。而我一路睇嘅時候就係諗起一個問題，好多時我哋學生可能冇乜經驗，然後諗點樣要加段音樂喺自己嘅作品入面嘅時候，好多時都唔係無知，我哋應該要用翻一啲我哋本身有嘅 element， 定係我哋完全唔理佢去擺到細啲。我自己覺得呢啲嘢咧係冇乜規律可言嘅，冇乜規矩係必然要去跟嘅。冇一樣嘢話咁會必然係好啲。好似你講嗰個例子，仲在漂流起屋嗰度揾啲板啊，去搭間木屋咁樣。咁其實導演冇要求我喺個音樂度要點樣做。咁但係我自己閱讀嗰度係一個係幾有趣味嘅一段戲嚟嘅，即係露宿者去用各種方法去揾一啲垃圾翻嚟，去砌一個有瓦遮頭嘅地方。可能當中又有啲偷呃拐騙，可能又要執垃圾。嗰樣嘢係好 raw 嘅。咁我反而係諗點樣將嗰個 rawness 喺個音樂度可以都呈現到一啲咧。其實我嗰陣冇好特登去諗嘅，但係我打嗰個鼓，因為鼓好多時你根本就係木嚟咯。咁你打嘅時候，你打個邊嗰個木嘅聲就會好出。咁我覺得嗰個木嘅聲係一個回應嚟嘅，即係同個畫面嘅回應嚟。咁喺呢啲咁樣嘅對話同回應咧，我相信喺電影出現之前已經有嘅。即係我哋聽一啲 classical 嘅作品去講話
佢其實係描述緊一個樹林咁樣，佢點樣攞一啲樂器嚟令你感覺似一個樹葉俾風吹過咧，可能佢係一個豎琴咁樣。咁其實呢一種對話回應係，我覺得係好有趣嘅。點樣用音樂或者聲音去講故仔嘅一個常用嘅方法咯。咁但係其實佢只係其中一個路徑咯，即係好多時係尤其是近代啲嘅配樂其實已經係開發到你可以有一啲完全同呢個現場呢個環境好冇關係嘅一啲音樂或者感覺係可以碰撞落去，咁然後產生咗一啲1+1唔係等於2嘅嘢咯。咁呢啲我又係都會係好鍾意。我好早接觸電腦音樂咧，其實已經有接觸一個 sampling 嘅概念。sampling 嘅概念就係話，我而家揾一個聲，佢未必係要真正嚟自一個真嘅樂器，但係你任何一個聲有一個 pitch，譬如你推開個門 add 一聲，咁然後你 sampling 就係可以 add，咁你已經變咗個樂器。咁呢個係我好早接觸電腦音樂，我覺得好有趣嘅嘢咯，就係其實乜嘢都可以變成一粒音符，係。咁所以嗰陣係冇乜點理呢啲嘢嘅，冇乜點理邊個真邊個假，係有咩聲我覺得有趣，咁就會將佢擺埋一齊。你自己嘅作品好多時都會有啲木吉他、電吉他，有時會有啲二胡，我唔清楚係咪？濁水漂流有少少夜胡。夜胡係跟住我因為我成日都以為咧，好多音樂人其實佢哋會識好多唔同嘅樂器。嗱，然後喺濁水漂流入面，咁木仔佢係有一個口風琴。哦。我想知佢喺劇入面佢吹嘅嗰啲歌都係你設計定係？唔係啊，嗰個唔關我事嘅，嗰個係導演設計嘅。無論佢吹到佢吹嘅錄音同佢吹咩歌，嗰個都唔關我事。係，但係我係有音樂上，我有用一樣嘢去回應佢嘅口琴咯。因為嗰陣我都同導演討論，你話即係有一個角色已經係吹口琴，咁其實對於呢啲情況咧，對於嗰個配樂係會有一種 temptation 去用翻口琴去做嗰個配樂。咁但係我就同阿 Jun 講，呢個太 obvious 啦，呢一樣嘢係啊，太常見啦，不如我哋就唔好咁。咁但係我用咗另外一個我自己都幾熟悉同埋，因為我覺得幾容易玩嘅一個樂器就口風琴。咁你入邊會聽到一啲係其實嚟自口風琴嘅聲。有啲係我 sampling 咗個口風琴逐粒音吹，即係譬如呢個 C 吹咗10秒咁樣，跟住擠入電腦，跟住呢個 C sharp 有10秒，咁跟住我之後再攞個 keyboard 彈翻出嚟，咁係有啲咁嘅嘢。咁所以木仔嗰個同我無關，但係我嘗試做一啲嘢去回應嗰種聲嘅質感。你有冇特登去學呢個？你講口風琴，口風琴其實冇技術可言嘅，係啊，口風琴就係一個 keyboard，但係佢個音係你可以透過一條管去吹嘅，咁你可以好細力、好大力，佢都有個 dynamic 咯。當然其實嗰個冇技術可言就係嘅意思就係話係人吹撳咗個掣都會有吹得響，但係你吹嘅 dynamic。彈奏嘅方法咁當然都有一啲技巧喺度嘅。我覺得呢個就因為好細個就已經有玩，因為呢個樂器係好平嘅一個樂器，係好容易好平。我細個嗰個年代係有啲學校係中學係要吹呢個樂器，但係我諗而家已經沒落咗，因為佢個感覺太 cheap 啦。喺我個 generation，我哋就係吹木筒笛。牧童笛就跨越唔同時代都係吹牧童笛嘅。牧童笛係令好多人討厭嘅一種樂器嚟。其實唔係牧童笛唔好，係我哋嘅教育制度冇 show 到俾我哋睇牧童笛可以幾好聽。我細個都唔中意牧童笛。我以前
讀書嘅時候，我老師都話佢有個學生以前係吹牧童笛吹到六級，所以其實都唔係話嗰個即係樂器本身都有特性，咁但係唔係代表佢係大家接觸到就一定係一樣冇可能變得更加好嘅。好多時係我哋冇教細路仔學生去欣賞咯，即係對一樣嘢俾你，你吹咗嗰啲音吹得準唔準咁就叫做一個教學。但係我覺得音樂或者所有藝術如果佢冇嗰個好開頭嘅階段有一個震撼或者刺激俾到你嘅話咧，咁你都唔知你背晒嗰啲指法嚟背嚟做咩，咁吹得準咁嚟做咩？咁我係到好後期睇奇斯洛夫斯基啲戲，咁嗰個配樂佬咧就係其中佢好拿手就係吹牧童笛，但係你聽佢吹嘅牧童笛咧，你係你完全同你喺學校學嘅係完全唔同，係會覺得哇可以咁令人起雞皮嘅嘢。我哋成日覺得牧童笛就係好似好雞，好似好小朋友嘅一樣，但係佢吹出嚟咧係好冷峻嘅嗰樣。我唔知你有冇睇十戒嗰啲戲，有聽過？係啊，睇下你就知㗎，入邊有啲好勁嘅牧童笛，佢係我最中意嘅配樂師之一。你係幾時接觸佢嘅？十幾廿歲咯，即係我嗰個年代嘅文青就一定會睇奇斯洛夫斯基嘅。其實我覺得都唔止我嗰個年代嘅，更加早都會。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個年代可能電影對年青人嘅吸引力細咗。但係我哋嗰個年代係即係好神聖嘅，即係講起奇斯洛夫斯基，講起十戒。咁然後17、18歲咯，嗰陣。係嗰陣時聽完佢嘅配樂，令到你咁震撼，會唔會已經係一個開頭？你都想做，但係都未開始啊？可能係暗暗地擠咗啲種子喺我個腦嗰度啦。佢嘅配樂其中有一啲特色就係可以被歸類為簡約主義嘅。即係同我哋而家睇一啲流行影視嘅配樂係，佢會唔會用咁多音，唔會咁複雜嘅層次。咁我諗嗰個亦都係令我喺嗰個年紀嘅時候，隻耳仔會豎起晒，因為會覺得原來我彈3粒音就可以做一段電影配樂係咁入心㗎。即係如果夠好嘅話，3粒音可能比30粒音犀利。咁呢個亦都令到一個彈奏上唔係好叻嘅人係可以覺得，咦，我唔一定要彈得好快、好多去取悅人。我之前都聽過香港其他配樂師嘅，佢哋有啲係會偏向於用一個 melody 就貫穿晒成個戲，即係同一個 melody，但係佢會可能用同樂器或者係快慢嘅節奏轉變咁樣去處理一套戲嘅配樂。咁你自己會偏好邊一種方法？我冇乜偏好啊，即係我覺得即係呢啲都係一個好傳統嘅做法啦，我都喜歡嘅。即係有啲時候都係好好嘅。但係我覺得配樂或者電影畫面同聲音音樂嗰個火花，其實真係仲有太多太多可能性。而呢個亦都係我鍾意電影配樂嘅地方。佢雖然好多前人嘅一啲例子或者一啲經典可以去學習或者傳承，但係每次我做嘅時候，我都覺得哇！我真係可以唔知呢段嘢點做，佢係有好多好多可能性係俾我去破解嘅，係咁所以我冇一個某一種我係必然地覺得我鍾意啲
必然係好啲嘅方法，其實冇。喺你做配樂之前，你有冇自己寫過？冇喎，我做配樂之前，我話咧細個夾嗰隊 band，中學嗰隊 band，我哋係全部都即興嘅，全部都唔寫嘅，係，亦都冇乜樂理嘅根底去寫低啲歌。我哋彈咗啲 chord，我就記得個 shape，我都唔知佢係咩 chord。到而家好多我都唔理佢係樂理上係咩 chord，我就記得依四個音，依三個音好聽，再轉下三個音好聽，咁佢咪有一個 chord progression 出咗嚟。但係我係我唔係太理嘅，係。咁但係我係做咗，因為我真係寫歌係到反高鐵嗰陣先開始寫歌，即係寫唱嘅歌。咁啊真係會寫低，咁大約都要寫低係咩 chord 嘅。想知你會點樣去定義究竟佢係一個音，即係一個聲音，佢係一個聲音定係一個音？我對於呢個定義嘅過程唔係十分大興趣嘅，即係普遍情況都唔需要動用到呢個腦袋去諗啊，呢個係聲音定音樂咧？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鍾意呢一樣嘢，或者你甚至係創作緊音樂，我相信未必嘅。你可以係唔係創作音樂，但係你都可以有一個 mindset，譬如話，咦，呢個人講嘢好似風鈴咁嘅聲，其實你可以喺唔同嘅生活環境，你都聽到音樂嘅可能性或者一啲碎片。一啲好明顯嘅就係啊，點解開道門好似一個人喺度怪叫咁樣嘅咧？點解咁恐怖嘅，或者點解咁難聽嘅咧？冷氣機滴水或者落雨滴落個冷氣機嗰個鐵皮嗰個面嗰度，哇！好似一個鼓手喺度打。咁如果你敏感嘅時候，其實周圍好多嘢都係音樂，佢只係一啲等待緊人去聽或者去想像嘅音樂。相反，有啲時候我會話啊，呢啲音樂我哋開個 Spotify，開個 streaming 嘅 platform 嚟聽，或者我哋喺收音機聽到，其實好多都係重複一啲好機械性嘅嘢，好多都係重複緊一啲 formula 啊 A 啊到 B 啊到 C，可能有1萬首咁樣播。反而嗰啲時候我就覺得，佢係咪音樂唔緊要咯，但係我覺得係對於我嚟講。有咩係刺激到我想像，同埋佢唔係一個方程式，佢唔係一個機械嘅不斷 loop 嘅一樣嘢，嗰樣嘢對我嚟講緊要啲咯。嗰陣時你嘅歌都會揀可能其中一句嘅句子會不斷咁樣唱。咁你係點樣去感覺究竟我應該用呢一句嚟係其他位置？你問一個唱 singer-songwriter 呢一樣嘢，其實好難答你嘅，即係我覺得好多時候係一種直覺咯。因為除非咧你好功能性話，譬如我而家要準備寫首歌咧，係俾我啲 fans 合唱大合唱，咁嗰句嘢咧又要易唱啦，又要易記啦，咁我就要 serve 一啲咁嘅功能。咁但係我寫歌係基本上我淨係 serve 我自己嘅啫。咁所以就你問我點樣揀，都係去返嗰個歌詞嘅意義同埋個字嘅產生出嚟嘅音樂感咯，係啊。咁有時你寫得幾好都好，嗰句嘢真係好翹口，真係唔係好適宜重複唱喎。可能你未必會咁做，但係
正如我會不斷重複一句嘢，就係我覺得呢啲都冇定嘅。即係我以前係咁啫，即係下一首歌可能有一個新嘅方法出現係我之前冇諗過，所以我唔知啊呢一樣嘢。濁水漂流係咪你同李俊石第一次合作嘅？係啊，我唔識佢㗎之前，佢有聽過下我啲歌，跟住揾我去 cast 嗰個露宿者，咁樣識。咁呢一個係你第一個嘅商業唱片啊，即係電影嘅唱片。咁你以往都係做一啲短片嘅，當你知道叫做電影嘅，即係電影長度嘅電影嘅時候，對你嚟講有冇覺得workload 好大啊？我其實我之前做過3個鐘嘅獨立嘅敘事長片嘅配樂，嗰套叫風景。咁我諗而家都唔會可以正式咁喺戲院播，咁就所以我唔係冇處理過咁長或者更長都有試過。咁以前做紀錄片有時都個幾兩個鐘都有，所以但係當你做商業嘅敘事長片嘅時候，嗰個 mindset 會有少少唔同，即係嗰個鋪排。幾時要俾一啲咩出嚟？係我覺得係會多咗一種計算，係啊。而嗰個計算係我唔係講緊一樣負面嘅嘢，我覺得一個計算係必然。即係大概90分鐘嘅一個長度，你點樣？你又要呈現到一啲情緒、一啲氣氛，你又點樣唔 spoil 咗嗰個劇情？然後你又要 keep 住令人想繼續睇落去。咁你總會有啲時候你遇到，我唔係講濁水漂流，即係你遇到一啲作品係可能呢一場拍得差咗，你係用個音樂嚟 hold 住個人嘅 attention 喎。你睇咁多舞台劇你明咯，睇電影你都明。甚至呢個可能係好多時所謂平庸啲嘅作品嘅時候，佢用個配樂都係為咗呢個功能啫，就係去救一場戲啦，頂住啦，用啲音樂咁。但係我做濁水漂流同埋窄路都需要做一樣，我覺得我唔係 fulfill 緊呢啲工，所以冇啊，即係商業長片冇乜太大嘅分。你上年主演咗一部澳門嘅電影，叫做《來世不做錯》。呢次就話你一路幫自己配樂嘅時候，你就發覺自己有啲位做得唔係幾好，想用音樂去救翻。太多感動。係。個過程當你剪片見翻自己，即睇完一個已經剪好咗嘅 version，跟住就再配樂，同你以往喺舞台上，佢一路做演員，一路去設計嗰啲聲音，你覺得嗰種感覺對你嚟講係啲咩？好唔同㗎，即係配一套自己主演嘅電影嘅配樂係其實嗰陣講笑啫，即係話如果做得唔好都可以用音樂去救，即係真係講笑啫。其實你一早知道係唔得嘅，即係你救得幾多啊？冇好赤裸，我覺得表演係好赤裸。就算剪接點樣幫你都好，你所有嘢就係擠晒出嚟。咁但係你話個經驗同舞台真係好唔同，因為你係完全 separate from 佢啊嘛，你完全喺個 mon 嗰度睇自己。我喺舞台係我要做一兩段戲，我要跑翻去個觀眾席嗰度聽個聲 Q，跟住再跑翻落去喎，咁係唔同嘅。咁嗰個經驗係最有趣嗰樣嘢係嚟自重複咯，即係你係重複咁睇一啲你平時可能冇乜機會或者唔想去面對自己嘅嗰啲 moment。咁
係重複咁睇。我哋好多時聽配樂呢個名都好似代表住佢係佔住喺個底嘅，即係有陣時可能我哋講美術咁樣，我哋會覺得係好不着痕跡地去做咗啲嘢，然後令到畫面靚咗，咁就係一個最好嘅狀態。咁你覺得音樂呢個 element 喺畫面影像入面出現嘅時候，佢應該係越唔俾人知越好啊？定係其實佢都係應該係同一個層面上存在？其實我覺得你問呢個問題，放之於其他電影嘅崗位部門，我覺得答案都係一樣，係其實你係咩方法都要用，即係有時你係要震撼人嘅時候，嘭我就要俾你聽到嘭咁樣。有啲時候你要出其不意嘅，咁你就要令人發現唔到你。其實你做表演或者做美術都係冇必然嘅。但係當我哋有一啲習性就話有啲人就係下下都要灑狗血咁樣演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可能唔識收翻去嗰個出其不意嘅時候，咁就會好尷尬。咁就灑狗血呢一樣嘢唔係淨係喺表演上，音樂都可以好灑狗血。而呢個情況喺我哋好多嘅流行嘅影視度係發生。咁我自己覺得我唔係抗拒啲感情好濃烈嘅嘢，我有時都好鍾意嗰啲嘢，但係幾時應該擠啲咩落去咧？呢個先係我哋嘅最大嘅應該問嘅問題。當個個都係呢個時候，我喊啦就出啲弦樂嚟到，令到觀眾都擠啲觀眾啲眼淚。係咪我哋就係要咁做咧？人哋係咁做，以前係咁做嘅，咪就要咁做咧？或者下下都要好失途啊，下下都要唔覺嘅，咁先夠型嘅。咁都係可以一種好封閉嘅一種諗法，可以變成好封閉或者好牢固。咁我都唔希望自己係咁，所以我希望自己無論做創作或者做人都希望可以 flexible 啲咯。係啊，即係有需要咪大聲咁講句説話咯。點解我鍾意做配樂？就係佢係一個好明確嘅框框裏邊，要去揾方法去發揮創。即係其實嗰個 limitation 就係佢嘅好玩之處啦。咁我好鍾意呢種喺嗰個限制之內去突破嘅創作過程。係，所以呢個對我嚟講通常都唔係一個問題。係冇乜嘢係，我覺得藝術上好少有啲嘢係真係解決唔到嘅。其實多數都係唔係比較緊，多數都係比較緊一啲諗法，即係有啲嘢可能轉少少，個世界又會唔同晒。有可能我好彩啦，即係我遇到嗰啲合作都係算係幾大家 serve 緊個 goal 都係個藝術咯，而唔係一啲外邊嘅嘢。譬如話我要 serve 緊某個 company 嘅某一個形象，所以我要咁樣令到做個音樂，令到佢好似好 grand 或者係好點樣。咁我覺得嗰啲嘢commercial 嗰啲嘢我做得少。我唔係抗拒呢啲嘢嘅，我覺得如果有人揾下我做咁都幾好，都可以好好玩。但係嗰個就係嗰個係另外啲 limitation，係啊。但係我冇啊，我都唔算遇到啲咩好頭痛嘅 limitation 冇。最差嘅咪就係嗰個導演唔中意你作完啲音樂全部唔要咁樣咯。
有一個專輯係冇用的配樂。係啊，即係就係啊，係整晒成副片，跟住佢就唱咯。係啊，本來可以有第二集㗎，冇用的配樂2，因為近年都再發生咗多一次。咁但係冇啦冇，我唔想好似俾人覺得我不斷會有第3集、第4集，我希望最好唔好啦咁樣。咁我其實最難就係遇到呢種溝通唔到，但係總之我就唔中意啦。你點改都唔重要啦，我就係覺得唔啱噶啦。咁其實你做咩都冇作用啦，咁就係咁咯。你同林森係中學同學，係，跟住認識咗好多年。係。咁你即係佢嘅就非常，你就係做配樂啦。咁你哋喺合作方面有冇一啲嘢係好有趣嘅發生嘅？冇乜喎，因為嗰個過程咧，當你識咗一個人咁耐咧，同埋我諗係加上個性格啦，即係嗰時啲訪問我成日都話佢係一個慈父型嘅導演，即係呢個 designer 交啲咩啊？好啊好啊，幾好幾好，好啊好 OK OK，跟住就好多時都係咁嘅。咁而我一早知佢係依個咁嘅性格嘅，其實，咁我反而覺得唔得，你話 OK，我唔可以咁快就放棄咗要求自己咯。有時可能佢話咗 OK，但係我自己丟低一輪，跟住再翻去再改，再 push 自己，然後跟住再掉第3版、第4版俾佢。咁係我同佢嘅合作係。我要自律咯，即係我唔可以咁自滿話佢 OK 咁就停咗。我要佢咁慈父，我要努力啲再諗，仲有冇其他缺口先？即係我係會咁。你以往有啲台劇係你做演員，亦都同時係聲音設計。咁喺嗰一個情況底下，你會係對成件事更加了解啊？定係會多咗其他嘢？我覺得咁專注去做演戲。我自己參與過有好幾次都真係要兩邊都有幾多嘅兼顧嘅舞台嘅作品。咁其實做嘅時候咧係好扯嘅，咁但係咧會有一個我相信好多人感受唔到，大部分人都冇乜機會試嘅，感受過嗰種 excitement 或者嗰種滿足感係，即係譬如我做演員，我要有一段 monologue，我可以寫一段音樂佔住自己嗰段 monologue，呢個就係你做音樂嘅人你先可以咁樣咁艱難咁樣可以做一樣咁嘅嘢，係。咁當然你對嗰個戲嘅了解亦都會多咗 perspective 啦。咁演員可能就係諗我就係依個空間嘅啫，呢個冇法上空間。但係當你做音樂，你成日要出去聽嘅時候，你就發覺原來嗰度仲有個聽感嘅一個空間。咁呢兩樣嘢，我喺呢兩個 perspective 得到嘅感受或者資訊，有啲時候係可以交換，通風報信。即係我做演員嘅時候得到一啲理解或者資訊，我可以通風報信俾自己做音樂嗰個腦，去用音樂去回應一啲嘢。而做音樂嗰個腦亦都可以俾翻一啲資訊做演員嗰個去調節自己。你一向做音樂，你都會去揾一啲你覺得好聽嘅聲音。咁呢個聽感，你點樣培養翻呢？我都唔知啊。
我記得咧，我哋之前一齊做過一個 project 啦，咁然後事後我哋完咗 show 喺度傾偈嘅時候，我哋就講起話，哇！原來咧一個人嘅虛偽咧，真係可以喺把聲嗰度聽到。咁然後我係好相信呢啲嘢，即係我覺得人嘅聲音係 carry 住好多好多嘢，好多 hidden 嘅 information。甚至一個環境嘅聲音，佢都會對我哋有好多好多嘅影響。係咁我覺得呢啲嘢唔係話因為我做音樂所以我先要咁敏感。我覺得呢個係其實係一種生活嘅觸覺嚟。因為如果你留意周圍嘅聲音，佢可以俾到好多提示你，俾好多資訊你應該點react， 你應該點樣喺個空間度行走或者喐動或者講嘢。你喺一個唔適當嘅環境，好大聲講嘢，其實你會好醜怪，你會變得好會變得好錯。各種呢啲需要同聲音去互動嘅生活嘅情況，我自己都好鍾意去留意咯。咁我都唔知呢啲嘢係點嚟嘅，其實係因為呢個已經唔必然話係音唔音樂嗰樣嘢，即係我覺得聲音係一種我生存生活嘅一個好重要嘅一種方法，就係去關注聲音咯。呢個好奇問題，請你嘅金馬獎同金像獎係擺咗喺？擺咗喺我爸阿媽屋企。即係你係一攞完就拎咗佢哋？直接搭的士拎翻去屋企放，差唔多啦，係啊。我冇 stay 過喺呢度，我諗可能 stay 過好短時間喺住 studio。對你嚟講，獎呢樣嘢係一個鼓勵性嘅嘢，定係亦都係一個壓力？我冇乜壓力咯。講真，我個壓力係嚟自你攞咗獎之後，啲人覺得你加價，唔夠膽揾你做嘢，嗰個壓力就大啦。嗰係一個經濟上嘅壓力，同埋你擔心人哋唔揾你玩嗰個壓力。但係你話獎呢一樣嘢，我自己覺得好多天時地利人和啫，即係你咁啱嗰一年嘅評審，咁啱嗰一年嘅觀眾有一個咁樣嘅睇法，然後咁啱同你比賽嘅人有其他作品係咁啱擠埋，有呢個咁樣嘅比較嘅效果出到嚟，咁好多咁啱，所以我覺得我冇乜壓力嘅，但係就係當然會好開心，亦都係冇諗過。真係做咁耐係冇諗過會有呢啲咁樣嘅鼓勵，咁得到嘅時候係有好多社會性嘅嘢嘅，即係你會覺得啊，原來你攞到呢個獎，其實係一個嗰啲叫做文化資本，係突然間多到你冇實際上多咗錢，但係你有一個文化資本，啲人覺得你就係咁樣。你應該係有某種價值嘅，咁但係呢一樣嘢，佢亦都係可以係好虛嘅，因為當我作為一個觀眾，我睇翻啲歷史長河裏邊，金像獎、金像獎、金馬獎、荷里活嘅奧斯卡，好多得獎嘅人我都唔中意嘅喎，咁係咪即係咪代表佢好或者唔好咧？其實好主觀，咁諗到咁我就可以放鬆咯，算啦。咁會有人唔鍾意你，咁會有人覺得你有價值。但係重點係，我希望有得繼續做咯。係啊，
因為我自己真係好中意做。我之前做 research 咧，我見過你2017年有做過千載俊嘅一套劇啊，叫做《雙煙兒童》。跟住你係有嗰一年都有香港小舞台劇獎，跟住你有提名最佳男主角。我唔記得咗呢件事，因為冇攞，所以唔記得咗。嗰陣時對你個知道有提名呢樣嘢，嗰下我唔記得咗個感覺，我真係唔記得咗。我講樣好有趣嘅嘢你聽啊，即係獎項呢啲嘢就係其實好真係好虛幻嘅，所有帶俾人嘅感覺。我記得我第一年去參與金像獎，去咗個典禮嗰度，咁同埋逐水漂流嘅團隊啦，咁當中有豪哥謝君豪。咁我記得完咗嘅時候咧，某個演員就同謝君豪講話：我今晚都好似幾悶喎。跟住豪哥就話：你悶，因為你冇攞獎啫。跟住我覺得，呢句嘢真係有智慧嘅，係啊，即係當你有嘅時候，咁好多嗰啲腎上腺素啊、多巴胺啊爆炸出嚟，你睇所有嘢都係，但喺外邊睇可能覺得，佢攞啫，冇乜大不了嘅，即係咁咯，或者佢提名啫，冇咩戲啫，咁佢提名佢都好正常，即係唔知嘅啫，所以我冇咗嗰個印象，係啊，我亦都唔覺得，而家諗翻轉頭，亦都唔覺得自己話哇好做得點好啊，即係哎呀好想得到人認我，冇呢個感覺，唔係唔想得到人認我嘅，但係係咯，冇咁大嘅感覺係嗰樣嘢。你嚟緊同 AJ 成日做嗰個舞台劇係可以分享下？好啊，而家都仲爭少少未寫晒嘅劇本，係一個跨越3個年代嘅一個劇，3個年代嘅華人香港人喺美國嘅生存嘅狀態。咁個時代係跨越90年代啦，當下嘅20年代啦，同埋未來嘅50年代，係，所以會有一條係虛構出嚟嘅未來嘅事，當中會發生一啲作者去想像未來美國喺一個世界會發生嘅某啲事，咁都係一個幾大嘅一個 project，因為要牽涉好多演員啊，因為啲演員要做2個角色啊，喺唔同年代地做唔同角色，咁當中好多我哋對呢個社會或者我哋對追尋自由或者一個人嘅家、一個人嘅落腳嘅地方嘅一個討論啦，或者係關於生育啦，因為每一個年代都會有一個孕婦嘅，咁點解佢喺嗰個年代生仔咧？佢點樣面對生仔呢一樣嘢？咁生仔點樣扣連我哋對未來嘅諗法？即係你生得仔，你就係知道呢個生出嚟呢個生物啊，將會面對未來嗰個世界幾廿年。咁你生佢出嚟俾佢面對嘅，或者同佢一齊面對。咁其實都係諗緊呢啲嘢啦，即係對未來係有冇希望嘅？對呢個世界就係一啲咁樣嘅都幾大嘅一啲題目嘅一啲討論，但係佢係一個好細緻嘅一個寫法嚟，即係每一個年代有一個我啲家庭我啲人嘅關係討論緊當下一啲好切身亦都好社會性嘅一啲嘢。咁可能90年代討論嗰陣啲難民去想偷渡去美國啊，但係就遇到一啲意外嘅時候，咁又點面對咧？咁20年代而家當然係好多就係諗移民啦。究竟你離開香港，你去嗰度係為咩咧？
你去咗嗰度之後，咁你自己嘅身份又係咩咧？語言又係咩咧？廣東話係點樣？你點樣面對廣東話一樣嘢咧？未來如果有戰亂嘅話，我哋用咩態度去面對一樣？如果真係打到埋身嘅時候，如果你係一個和平主義者嘅時候，咁你會唔會開過一槍？你會唔會攞起武器咧？你唔攞嘅時候，你會唔會反對人哋攞咧？就討論緊呢啲嘢。之前同你project 合作嘅時候啦，都發現你係一個好嗰個創造力嘅演員，即係好多時係文字上冇寫嘅話，其實就代表好似做，跟住你就試好多唔同嘅 choice，好多試一啲大家未必會諗到嘅一啲方向去做一啲本身應該要做嘅行動。咁當你自己做導演嘅時候，你會中意啲演員都係咁樣啦，定係好乖乖咁樣劇本寫咩，佢就直接執行嗰種？我諗我同你合作嗰個 project 咧有啲特別嘅，咁可以發揮嘅空間咧又比較大，因為入邊嘅窿窿又比較多。咁但係譬如阿 June 嘅劇本作為一個例子咧，其實佢係密不透風嘅，即係其實佢寫嘅嘢填滿晒嘅，基本上係演員，我諗唔會冇空間去 improv，但係真係會爆一啲好唔同嘅嘢出嚟嗎？係有一啲劇本係冇乜空間咁做，有啲劇本係可以，所以真係睇情況咯。我自己都會鍾意，有啲時候真係可以發揮到嗰種創造性嘅玩法嘅一啲 project，我都鍾意嘅係，但係唔係下下都可以玩到咁鳩嘅，係即係有啲時候只能夠係跟翻啲對白，做翻啱嘅嘢喺入邊，雕琢啲好細微嘅空間。你自己做嘅歌係偏民謠㗎，咁你以前一段時間，你話中學嘅時候會圖書館借 CD， 跟住之後翻屋企聽，跟住再擴埋你隻 CD 啦。係。跟住你話你咩都有啲咩都會聽，跟住有啲係 hip hop 又會有啦，跟住有 rock。咁喺當你聽嗰一個種類嘅音樂嘅時候，你係去到邊個位會開始想聽？我覺得我對民謠嘅入心嘅時候係後少少咯，即係我細個開頭買嘅碟都係其實係電子嘅嘢多啲。trip hop 啊，嗰個年代有樣嘢叫 trip hop，係 hip hop 演變出嚟。咁然後某啲 rock 嘅 band，我聽好多其實係 classic rock，即係一啲舊啲嘅老餅啲嘅搖滾。咁我對於新啲嘅搖滾其實唔係好多都鍾意。咁到而家其實我都仍然會聽嗰啲嘢，但係個人越大咧就會同民謠產生嗰個感情咧係比較深。係，我甚至係唱咗好耐，啲人會覺得我係民謠歌手，然後我開頭都幾唔 care 呢個字，即係攞木吉他就民謠咩？即係咩民謠啊？你啲人識唔識㗎？係咪亂咁噏㗎？我嗰陣係有少少咁樣質疑呢個字。咁到咗後來再聽多啲或者理解多啲嗰個民謠嘅傳統，我覺得嗰個 mindset 我係好鍾意嘅。即係民謠係一個，我覺得係一種態度，即係一個生活態度。嗰個生活態度有同後來嘅近代啲嘅音樂可能係有啲唔同嘅，即係佢唔係咁必然有一個好清楚嘅姿態，話我反對一樣嘢，或者我
你睇下我今年幾粗咁樣，即係我係呢度最勁嗰個咁樣啫。佢冇呢啲嘢，佢好多嘢喺個生活度係平常嘅生活一啲嘢嗰度娓娓道來。當然其實不限於呢啲嘢啦，佢亦都可以好有詩意或者好有文學性。咁但係我覺得嗰個如果揀要講咧，其實我覺得民謠可以係一個成熟啲或者一個老啲嘅一個人類嘅生存狀態，係即係佢唔係太急於有一個姿態話，我就係咁噶啦，睇下我咁樣。哎呀，我好慘啊！呢個全世界最慘係我，即係覺得嗰樣嘢係對於我嚟講，民謠嘅思想可以承載嘅嘢其實係好多，可以係比較闊啲。之前同過啲 artist 傾偈講開，究竟喺創作入面，即係你嘅作品，其實你呢個人喺入面嘅存在應該係點咧？而有一啲人就係會認為話我嘅創作、我嘅作品冇我係最好，即係大家睇完之後唔覺知係我做一回事，但係我呢個人喺入面係一個最好嘅狀態。咁對於你嚟講嘅話，你會唔會特別去將自己抽離？定係其實可能會攞你內在知識呢種？我係唔係好 care 嗰啲作者已死嘅東西？我係覺得我睇個作品絕對係認識緊一個人，in a very special way，就係因為我哋好多時都有呢個感覺嘅，就係你有時唔係特登將自己擠落去，但係你隱藏唔到你嘅性格、你嘅心靈嘅態度。你幾想隱藏都好，你做一條片出嚟，當有翻咁上下長度啊，即係30秒嗰啲唔計啦，你會泄露咗自己好多嘢，係你避唔到。你做一個音樂都，你點樣揀呢粒音，下一粒音係乜嘅？嗰度係講緊你嘅好多嘢，嗰個可能係以一個秘密嘅形式去呈現，但係呢個秘密最有趣就係我作為觀眾，我就可以去解謎，或者我會忍唔住去解謎。啊，佢係一個咩人？佢會咁寫歌嘅咧？咁對於我嚟講，作品同樂真係好難撇除嗰個關係，而我亦都鍾意去揾呢種關係。呢個關係咪就係嗰個曖昧之處？曖昧當中係有曖昧咯，有時會明顯，有時會好曖昧咯，有時會好隱晦啦。因為我唔鍾意啲作品係扮冇晒自己嘅，我唔係好信。係啊，我覺得個作品老老實實咁話俾人聽，係啊，呢個就係我35歲嘅時候做㗎啦。嗰陣我係點點點，我一個男性，我一個香港人，我經歷完乜嘢，所以我會咁樣去拍一個人，其實係同我嘅生命一定有關係。演戲都係啦，即係好多人都會講，咁進入咗角色，嗰個唔係我，呢啲係呃人嘅嘢嚟嘅，即係你點樣都係透過你個肉身、你嘅身心靈去展現嘅嗰個所謂 character，但係其實全部嘢都係嚟自你。我覺得創作係唔必然講緊一句
冇人講過嘅説話，但係其實我哋係不斷揾新嘅方法或者新嘅角度去講，可能前人已經講過1萬次嘅説話，然後諗我哋嘅方法點樣講，可以係好簡單嘅，可以係一堆積木嘅排列，喐少少就已經係一個創作喺某種情況。而我哋發唔發現到嗰個 pattern？其實我哋可以咁樣喐少少，咁樣就會令到我哋想像到完全唔同嘅嘢，咁已經係一個創作。你自己作歌嘅時候，你係會諗完一段 melody，跟住嘗試彈翻出嚟，定係開喺由彈嗰度開始點樣砌？我多數都有詞先，90%幾都係有詞先，所以嗰個詞嘅音律就已經限制咗我，或者俾咗個 guideline 我去點樣諗個音樂點樣配合。即係如果講我唱嘅歌嘅創作就係咁。咁但係如果配樂嘅就係、配樂就可以好多唔同嘅情況嘅。即係我多數都係睇住個畫面或者諗住嗰個先，然後試下亂咁彈啲嘢咯。係啊，我覺得好多創作都係咁。其實你逼自己試下撩啲嘢出嚟啊，試下撩幾筆出嚟啊！呢個形狀好似一隻兔仔喎，點解會畫隻兔仔？跟住再撩多幾筆，可能有一隻大笨象。咁其實做音樂對於我嚟講都係。如果做配樂嘅會多咗一種設計，就係話呢個戲我會唔會係特別想強調某一啲聲，某種音域？譬如呢個戲我好想要 clarinet 嘅，因為我覺得 clarinet 嘅質感同個主角有啲似。即係我舉個例，咁我乜嘢旋律都未有嘅，我就諗咗個 clarinet 先。咁呢個好似其他畫畫都會有，以物料行先。今次我唔知畫乜嘅，我就係要攞啲咖啡嚟到畫。咁樣我就係要咖啡嗰種色，畫咩我唔知。有啲時候係咁樣開始，有啲時候又真係旋律最緊要，咩樂器都唔緊要，我就要諗咗個旋律先。但係我少啲係咁樣開始，通常都係諗咗個我想要啲咩聲先。我每次睇一啲演出啦，即係呢啲音樂演出，我都覺得好多時可能嗰首歌我喺網上已經聽過好多次，跟住到去現場嘅時候，佢嗰一日佢嘅狀態或者佢新嘅編曲，佢同他人夾，其實都令呢首歌好唔一樣。思想又在煙圈裏嘈嚟嘈，煙圈隨風而逝，好覺的空間放着一瓶憂鬱和一方塊空氣，兩杯白蘭地中間開始了偶是的情。時間是永遠不會疲憊的，長針追尋短針於無望處。咁你喺一個聽眾或者一個創作者嘅角度去聽唔同嘅編曲嘅時候，你覺得一首歌如果佢編曲好咗，咁佢係一首新嘅歌啊，定係佢依然都仲係嗰首？譬如呢一樣嘢咪就係我中意音樂嘅其中一個原因咯，就係或者我中意嘅音樂就係比較容許佢不斷咁變化。即係如果你去追翻好似 Bob Dylan，佢係一個最極端嘅例子啦。
咁佢寫咗啲歌好出名，然後佢好快佢就改到你成日都認唔到佢啲歌，成個唱法變晒。咁有一啲佢嘅 fans 會好唔中意，有一啲人會好中意。咁我自己就係我覺得歌可以咁樣不斷變係一個好好玩嘅嘢，因為你人其實係不斷變嘅。你寫咗即係嗰幾個 chord 喺度，嗰啲詞喺度，但係你唱嘅態度，你講同一番説話，你每日都可以唔同，或者你隔咗5年之後又會有好唔同。有啲歌你寫咗喺度，你擠咗段時間去再聽，原來你會聽到新嘢。我覺得歌嗰個係好似係一個好似個 portal 一個入口嘅，佢可以變成可以帶你去好唔同嘅地方，就算同一首歌。所以我覺得我幾中意音樂或者歌係可以不斷咁轉化佢個 interpretation。你覺得係咪大部分創作都要發布先至會令到佢有一個社會嘅價值？咁如果你唔發布，真係冇人知嘅。咁你其實我覺得呢個問題冇乜太大意思嘅，即係你話唔發布係咪冇社會價值？因為唔發布社會就唔知道。但係如果你個問題係，如果唔發布嘅時候係咪等於冇價值？咁我哋就可以討論係有價值定冇價值。嗰個價值可能係對於你嚟講有，或者你可以儲埋30年都唔發表，你寫咗100首歌唔發表，可能你去到第101首你先想發表。咁之前嗰100首係咪冇價值咧？可能都唔係冇嘅喎。但係你話社會嘅價值，社會就好簡單啫。社會就係你冇俾社會睇到，你冇 po 出嚟喺你個電話度，就真係唔會有人知。咁冇好唔好啊？佢只係咁啱，你就係冇俾人睇到。咁自己作嘅第一首歌，以為反高鐵。其實係反高鐵開始。見過城市的無知，見過高官的無恥，見過未老的堅持。你嗰時一寫已經係我一定要俾人聽到。咁對你嚟講，俾人聽到係你係透過音樂去話俾人知你嘅睇法，同埋你係有留意到呢件事，你要優越。當時點解你會選擇用音樂去做呢件事？因為咁啱識2個 chord 咯，咁啱識幾隻字咯。咁點解唔試下啫？而你又 care 嗰樣嘢，即係你又有啲嘢想講，唔係咩複雜，唔係咩高深嘅嘢，只不過你就係有呢10句8句嘅嘢想講。而嗰陣諗緊好多係運動上嘅傳播啦，即係你可以傳出去俾多啲人，有機會俾多啲人理解或者聽到或者去開始去發現呢件事喎。咁咪咁樣做出嚟。你係由細個開始已經咁，點會有一個反叛嘅心態？定係去到某一件事出緊我哋，你先發覺原來我係有咁多嘢想講。我都唔知自己嗰啲叫唔叫做反叛，係
即係如果細個作為一個細路仔，可能就係嗰啲叫做古靈精怪咯，就係會或者開始進入少年嘅時期，就係標奇立異咯，即係會想做一啲人哋冇做過嘅嘢，或者覺得好悶啊，覺得呢個世界好悶，即係好似成日都係差唔多，無論係社會上或者文藝上，咁自己細個啲都會幾強烈覺得點解一定係咁嘅咧？點解成日都係咁樣做嘅咧？啲嘢咁有時創作其實係一種排除法，即係你諗一樣嘢，可能諗首先係Netflix 係咁樣拍嘅，香港係咁樣拍嘅，台灣係咁樣拍嘅，日本咧就會咁樣講啊。咁你想點講啊？當人哋係咁樣做嘅時候，已經有人試過 A、B、C、D、E 嘅 G。咁我會好有興趣去揾，仲有冇啲方法係冇咩人試過嘅咧？我諗係呢個好奇咯，我都唔知係咪反叛，我都覺得個好奇大啲。我覺得會有一啲我冇諗過嘅嘢，或者我希望創造一啲我冇見過冇聽過嘅一啲事物，或者一啲感覺。嗰啲感覺可能我哋感受過，但係無以名狀。我哋要用故事或者要用影像音樂去碰撞，再一次呈現出嚟。而嗰樣嘢呈現出嚟之前，可能大家係知道可以有呢個感覺個 feel， 但係你做咗出嚟之後，呢個感覺我都有過，希望做到呢啲嘢咯。我覺得有一啲嘢係唔係好係自己揀嘅，即係有啲嘢你咁有啲人即係細個就真係好中意踢波跑步嗰樣嘢，好似我相信係某種天生嘅興趣或者一種 calling。